我係想分享下自己用呢個嘅樂蘭果汁嘅，咁就係啦，因為我有一次我係聽過 Gloria 分享啦，佢飲樂蘭果汁，咁跟住於是我就跟住飲啦，飲完之後其實係飲咗1個星期，我就已經覺得自己好明顯咁發覺瞓得好咗啦。同埋通常其實我平時夜晚都會去一次廁所嘅，咁但係自從飲咗樂蘭果汁之後咧，其實我係夜晚都唔使去廁所嘅，咁我即刻就係天光。咁但係我試過一次係忙嗰頭唔記得飲啦，嗰次嗰晚就真係要去廁所咯，係啦。咁我覺得都好過癮嘅。咁但係我咁樣就係飲完之後，其實單止就唔使去廁所，同埋係冇精神咯，即係你覺得其實即係瞓得好好於是之後咧就好有精神。跟住第二次我係聽阿 Gloria 分享佢飲樂蘭果汁之餘咧，亦都加埋黑膠原蛋白飲係啦，咁佢係飲2支嘅，因為我自己本身我係做護理工作㗎，咁因為喺工作裏邊其實都要做啲比較操重啊負荷工作，咁所以都有啲勞損嘅。咁我嘅左嘅膝頭哥咧係即係整傷咗啦，咁嗰陣時咧亦都冇即刻去醫治啦，拖延咗啦，所以搞到咧係有黏連㗎。咁當你個舊患係有黏連嘅時候，其實你好難即係去醫，即係你要好多時間同埋好多嘅錢去醫咯。之後我用中醫啊、針灸啊或者係物管我都搞咗好耐，都未見得晒啲黏連嘅。咁但係我又聽阿 Gloria 講佢夜晚瞓覺即係早晚1次嘅樂蘭果汁啦，咁夜晚嗰轉咧就要加埋即係2支嘅呢一個嘅膠原蛋白飲係啦。咁我又好聽話嘅，咁佢話飲完之後咧係鬆咗嗰啲關節位，咁我覺得係唔咁好，於是我就試下啦咁樣。咁我就飲完第2晚，即係第一晚飲完之後，第2晚起身，我真係覺得鬆咗嘅。咁於是我又諗咦係咪真係心裏邊係真係咁鬆咧？於是我就再繼續去堅持飲。咁成個星期我呢5日我都係夜晚飲2支膠原蛋白飲啦。咁啊真係好鬆嘅，我都夠薑鬆咗好多。即係我感覺到你行嘅時候好輕鬆，唔會覺得好似拉扯啊或者好唔舒服嘅感覺咁樣嘅。咁於是我就俾埋我媽媽飲嘅，因為我媽媽本身有50煙嘅，係啦。我又俾佢飲啦，有分數計，你乖乖地啊夜晚咁嗰住咧就要加埋2支呢個嘅膠原蛋白喎咁樣。咁佢都有飲嘅，咁飲完之後其實佢都突然間去到都話有少少鬆嘅，係啦。咁所以我都會繼續堅持咁樣去試下飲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因為我媽媽本身係有乙肝炎底同埋加有呢個嘅肝癌發作嘅，所以我俾樂蘭果汁我都唔慳錢嘅，我都係俾佢早5晚3次俾佢飲嘅。咁但我覺得佢嘅儀式真係同樣咗啦，2個星期，儀式同樣咗，個人都精神。